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Don't Kicks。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對鞋咧，就係我其中一對最中意嘅高筒鞋，就係我手上呢一對 Fragment Design 成 Air Jordan 1 High。咁其實呢對鞋咧，如果你就咁睇佢個樣咧，佢就同而家市面上所新推出嘅 Air Jordan 1 High 個樣差唔多啊。咁如果你想分辨呢一對鞋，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你可以留意佢鞋踭呢個位有呢一個雷電嘅 logo。咁如果大家有留意開波鞋或者有留意開 fashion 呢一個 logo 應該對你嚟講一啲都唔陌生啦。最近呢幾年咧都會喺好多唔同嘅牌子見過有唔同嘅 crossover 啊，譬如係話 LV 啊、Moncler 啊，或者如果最近有出過嘅波鞋咧，就係同 Clot 有出過一對 Nike 嘅 Air Force One， 嗰類都係非常之靚嘅一對鞋啊。咁呢一對鞋咧，其實咧佢嘅正式發售日期咧就係2014年嘅12月份啦。當時嘅零售價就係165蚊至185蚊美金左右。咁其實如果去到今日嚟講，你想揾到一對全新嘅呢對鞋咧，譬如喺 StockX 啊、Grail 呢啲網站咧，都已經講緊係要3000至5000蚊美金㗎啦。咁所以可想而知呢一對鞋咧喺呢幾年咧係升值升咗好多啊！咁究竟呢一對鞋有啲咩咁特別咧？不如我哋先介紹下藤原浩係一個咩嘅人啦。咁藤原浩咧就有日本潮流教父之稱啦。其實咧佢一開始咧，即係講80年代嘅時候，佢其實係一個半音樂家半 DJ 啦，即係佢有出過下啲歌咁樣。而家亦都有繼續唱下歌嘅。當時咧佢就有喺美國啦同埋英國住過一段時間，咁就佢好深受嗰邊嘅 punk 同埋 hip hop 文化影響啊。咁佢喺90年代初咧就翻到去日本，就認識咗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出名嘅潮牌 Bape 嘅創辦人啦。咁 Bape 賣咗俾 IT 之後咧，佢而家就創立咗自己嘅新品牌 Human Made， 都係非常之潮嘅一個牌子嚟嘅。咁咧佢又諗住開一間鋪頭啦喺雷元素，因為當時咧日本係算係一個經濟衰退嘅時候啦，所以佢哋嘅租金啊各樣嘢都非常之平。咁其實雷元素咧或者元素咧根本就唔係一個好貴嘅區啦，亦都冇話好似而家咁樣有咁多潮鋪嘅。咁佢哋算係其中第一間喺雷元素開嘅一間鋪頭。佢哋嗰間鋪頭就叫做 Nowhere， 佢嘅理念咧就係想引入一啲外國嘅即係 streetwear 牌子，譬如講緊 Stussy 啊。譬如 Vans 啊呢一啲咁樣，咁亦都可能買下一啲即係特別嘅 Nike 一啲嘅鞋款等等，因為嗰陣時日本唔係好興呢一啲嘢嘅。佢哋兩個咧，另外就仲有揾咗一個助手，就叫做高橋盾啊。咁高橋盾咧，其實就係 Undercover 嗰個 designer 啦。咁所以咧 Nowhere 亦都係Bape 同埋 Undercover 一開始出嘅時候，就喺 Nowhere 嗰度發售㗎啦。咁咧 Nowhere 咧，除咗賣呢一啲牌子之外咧，藤原浩有自己一個品牌就叫 Good Enough。咁 Good Enough 咧，其實就係佢同Skate Thing 做嘅一個牌子。其實佢設計理念咧就會比較係接近 Stussy 啊、Supreme 啊呢一啲牌子，即係可能係一啲比較 basic 嘅，譬如講緊一件 T-shirt、一件 sweatshirt， 咁但係加上 Good Enough 嘅 logo。Good Enough 之後就冇咗啦，咁 Skate Thing 其實就變咗而家嘅 Caveman 呢一個牌子啦。咁當然啦，藤原浩佢90年代去到而家嘅呢一段時候咧，佢都有做過好多其他唔同嘅 project 啦。譬如係話佢有同 Levi's 曾經 crossover 過一個叫 Levi's Denim 嘅一條 line 咧，就係Levi's 個褲袋嗰度有一個雷電嘅 logo， 即係同呢個 logo 咁樣嘅，亦都係炒到非常之貴嘅牛仔褲嚟嘅。咁佢亦都有同 Porter 合作過做過 Head Porter 呢條 line 啦。咁喺最近呢幾年呢條 line 就完咗啦。咁咧佢亦都有同 Softman 有合作咗一條 line 叫 Uniform Experiment， 咁去到而家都仍然有嘅。咁所以可想而知，其實佢不嬲都好中意同好多唔同嘅牌子合作嘅。咁好啦，講翻呢一對鞋啦。咁點解 Nike 會即係咁多日本人會揾到藤原浩呢個人做 crossover 咧？咁其實咧 Nike 咧不嬲咧都有一條試驗嘅 line 叫做 HTM 嘅。咁咧呢個 H 咧其實就係 stand for Hiroshi Fujiwara 就係藤原浩佢本人啦。T 就係 Tinker Hatfield Nike 嘅一個神級設計師啊。咁啊 Tinker Hatfield 曾經設計過嘅鞋款係 Air Jordan 3打後啊，或者 Air Max 1都係佢開始設計到嘅一啲款式嚟嘅。咁最後就係 M 就係 Mark Parker 就係 Nike 嘅 CEO。咁佢哋三個咧其實不嬲咧都有一條 Nike 嘅試驗 line 啦，就係專係出一啲即係 Nike 新嘅鞋款，可能係用一啲新嘅物料啊或者新嘅科技，咁就可限量去發售一啲款式咁樣。咁因為其實 Air Jordan 1咧係一對1985年嘅鞋款嚟嘅，1985年之後就係咁復刻啊，或者出一啲新嘅配色。咁但係咧佢哋嘅銷售量咧就未如理想啊。咁所以咧佢哋咧就請嚟藤原浩，希望可以做一啲改良。咁呢個 project 就叫做 The Remaster Series。呢一對就係 Remaster Series 嘅第一對鞋，就係藤原浩親自操刀嘅一個 crossover。咁佢做咗嘅改變咧，其實佢就主要係將一對 Air Jordan 1 High， 即係一對好籃球款嘅鞋，成對咧就做翻一對 slim cut 啲嘅款啦，
同埋佢個筒咧係冇咁高嘅，咁就成件事變翻似啲一對可以出街嘅鞋啦，就冇咁似一對籃球鞋。咁佢用嘅物料就用咗啲靚啲嘅皮質皮啊，即係唔同而家一般見到嘅 Air Jordan 1 High。咁但係咧 having said that 啦，佢其實而家嘅 Air Jordan 1 High 咧就經過呢一對之後咧嘅物料亦都已經比以前嘅 Air Jordan 1 High 改良咗㗎。佢嘅設計靈感咧。藤原浩其實講緊佢後生嘅時候，佢話佢好中意玩滑板，但係咧佢就好中意着 Air Jordan 1 High 去玩嘅。佢話佢着嘅 Air Jordan 1 High 咧就係 Royal 個配色啦，就係黑藍嘅配色。好多人會話咧呢一對鞋嘅顏色配搭咧，就其實 Air Jordan 1 High Royal 同埋 Air Jordan 1 High Black Toe 嘅合體。咁所以可以見到佢呢個 toe 呢個位都係白色同 Black Toe 呢個款式一模一樣嘅。咁另外嘅配色就係藍同黑啦，所以成對鞋就主要係藍白黑呢三個配色去組成嘅一個 design 嚟嘅。好啦，咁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啦。我係阿東啊，多謝你收睇東 Kicks。如果你都中意 streetwear 或者你都中意波鞋嘅話，歡迎你 follow 我嘅個人 IG。另外就最好就訂閱埋我呢個頻道，俾埋個 like 咁啊最好啦。好，下次再見，peace out。